Hello， 各位同學好，輝 Sir， 私家車、自動波私家車啦，或者棍波私家車啦，都係呢個私家車嘅考場啦。跑馬地駕駛考試中心，我哋會喺市場裏邊啦，先做一個掉頭，再做泊位，然之後再出市場。出市場咧好簡單啦，望我後邊啊，望我後邊，呢個 cam 攞得喐咧，呢個 cam 攞得喐，望我後邊嗱，呢個啦，喺裏邊完成啦，咁去到落斜方向啦，咁啊出翻嚟我呢條路咯。出嚟我依家身在呢條路啦 ，OK， 咁呢家開始咯喎。咁我雖然依家揸住架貨車啦，但係其實咪一樣行私家車嗰啲路係咪一樣咁樣操控啫嘛？不過你自動波咪慳翻個轉波咯。嗱，車速睇翻呢度有個速度標 ，OK。咁我會整喺個熒幕嗰度。嗱，落到嚟呢度單程嘅喎，整個靠右先，擰頭。咁呢個單程靠右睇住後邊有冇車爬你頭就 OK 啦。咁阿 Sir 會叫我哋轉左，嗱呢個過完四車，記住做翻個左俾佢，靠翻左。人仔突咗步一出嚟咧，唔好啦，彈弓腳唔好制。呢個着橙色鞋呢個姐姐咧，彈弓腳出咗步啊，所以我揼一揼先，係啊，費事佢又行多步，我就太近佢噶啦，俾阿 Sir 揼噶啦。嗱，右邊冇，左邊冇，左邊有個人，冇影響，走得走咯，起腳。呢度轉波。咁我會咁暢通咧，我會行翻個30度，前面都有啲隱藏危險嘅，所以我會慢啲啲，慢啲啲，係啦，慢啲啲，睇住對面。由於對面有死車啦，所以一般我都會靠啲啲左嘅。嗱，望左鏡靠啲啲左。嗱，前面呢度左邊有嚿嘢噶嘛，有嚿影線咁嘅嘢噶嘛，我會做個靠右。喺唔影響後邊同迎面嘅車底下，咁我會做個靠右，睇住踩黃格，冇踩黃格去得搞掂。但係呢度好小心啊！前面準備停呢，一係就唔好踩黃格，一係就唔好踩呢個過路處。記住適當嘅時候就留翻適當嘅位。咁前面有少少混亂，但係唔使驚嘅，逐樣解開佢。嗱，首先呢架車轉彎俾佢走咗先啦。我去到黃格邊，我會停一停，因為前面唔夠擺啊嘛。我停好啲，留意住前面個環境，唔好俾佢甩得太遠啊！即係跟翻貼少少啊，跟翻靈活啲，因為多車啊嘛，個個攝嚟攝去咧，你一跟得唔靈活咧，就人同車都食埋你個位。嗱，前面開始喐啦，嗱，兩邊望下，走得，搞掂，開得。呢個車走唔走到？走到 OK。如果佢走唔到，我陣間唔開，頭先唔開噶啦。走唔到我唔開。二波，咁呢個突咗車頭，突下，我會放佢走好過啦，因為我唔放佢走又要做過死車嘅動作。反正佢突咗個車頭出嚟呢，就俾佢走啦。呢個跑馬地呢個路線，呢個尖位出呢個技巧好緊要啊！因為兩邊都多車啊嘛，一邊塞住黃格，另一邊出呢就要輕輕尖位啦。咁我陣間話俾你聽點樣尖得好啲，尖得斯文啲。呢個技巧好喎，呢個技巧需要用喎，呢個技巧兩邊望一望，整個二波，兩邊望一望，都繼續去。嗱，佢尖個位啦 ，OK， 整個一波，繼續去兩邊望下，好有禮貌啊 ，OK， 點樣為之一個好嘅尖位咧？嗱，呢度轉左，一定要轉左，所以阿 Sir 未必會講啦，應該都唔會講啦，直接自己轉左就得噶啦，咁呢度佢出嚟啊，出唔出到嚟啊？讓佢一架，走唔到啦，佢都放燈讓一架貨 van。嗱，尖位咧點樣為之尖得好咧？我哋首先係一個唔影響出邊優先行緊車嘅位置停一停先啦，停一停。咁等人哋都知你係想出嘅，你嘅動態意識形態上你要話俾人聽我係想出嘅。然之後咩情況下尖咧？大空位，稍為大嘅空位，我哋尖少少出去。可能每次尖一個拳頭咁樣啦，一個拳頭咁多到啦。咁點為之好定唔好呢？尖得好呢，對方可以選擇讓你定唔讓你嘅，唔會令對方嚇親，唔會令對方急停，嗰啲就叫尖得好啦。如果你一下尖出去呢，對方俾你嚇親啊，或者要急停嗰啲呢，咁就唔好啦，尖得，明唔明啊？咁呢個單程同右邊做個協調啦，望右，咁佢收一收已經係知道我先啦，咁啊繼續行。我呢度唔轉波咯，咁渣。唔轉波咯，行翻10零啦，
靠翻左，另一擰頭靠翻左。咁前面會轉左啊！頭先兜過一次，我轉左㗎，我記得係啊，轉左，咁係咪兜到呢度啊？睇下先 ，OK。咁轉左塞住咗喎，但係塞住咗點算咧？塞住咗唔去啦。山光道啊，山光道係有少少塞啊，上面頭先出嚟 ，OK， 出嚟落到底。聚民街，景光街，山光道啱啦，再轉左陣間。未開得啦，唔使急咯。山光道一個街口，兩個街口，第三個街口聚民街轉翻左，轉左再轉右，三個，一個、兩個、三個 ，OK。咁輝 Sir 都唔係好熟跑馬地嘅路線，都係頭先兜過一轉啦，再同大家依家再嚟多轉 ，OK。咁你哋最主要睇啲禁區位，平時學車唔入得嗰啲啦。嗱，黃燈兩邊望去得，轉左啦，轉左嗱，望入去裏邊裝一裝，有死車，望右嗱。如果對方喐緊車咧，最好唔好嗱，依家出得，佢停定啦，冇咁大殺傷力咧就出啦，或者頭先可以停一停再出都得。嗱，望一望左，睇住手推車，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轉左，手推車佢繼續直上，所以我穩陣啲，我會讓完的士先，係啊，好都唔使啦，手推車走咗啦，好轉波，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嗱，睇燈去得，搞掂，嚟緊嗰個轉得㗎啦，轉得㗎啦，呢度阿 Sir 話轉左聚民街啊，聚民街嗱，望左，右邊冇人爬頭，左邊呢個姐姐冇問題，擰頭轉得嗱，呢度單程路喎。做翻個一波先，因為佢慢啊。呢個嘢應該揾位泊嘅，應該揾位停、揾位泊啊。應該上呢個6881，唔好跟佢咁貼啦。嗱，兩邊望一望，咁去到聚民街啦，去到最尾就會轉右。嗱，呢個轉右路口咧就會出現頭先嗰個尖位嘅情況啊，好多時。咁我希望出邊多啲車陣間，我希望出邊多啲車試一試俾你睇。嗱，兩邊睇住啦，兩邊睇住，兩邊蹬翻勻，盡量都唔好側埋一邊嚇，唔好側埋一邊。兩邊睇睇，好，咁我會整個靠右。阿 Sir 叫我哋轉右 ，OK 收到，咁啊做個靠右望右，擰一擰車頭，擰一擰靠右。嗱，出面咧記住唔好諗住邊望邊去，一定停一停先，停貼佢。好，右邊 OK， 左邊多車，左邊多車咧。都散唔晒啊！左邊啲車，所以呢啲環境我會尖出去啊。係啊，不過右邊暫時有車衝落嚟啊，唔出住啦，唔出住啦，唔出住啦。咁呢啲咧，等右邊如果塞住停塞住咗啦，出唔到啦，咁我會尖咗個車頭出去踩少少黃格啦，好勁喎！的士衝緊落嚟唔得，唔得嘅，唔得嘅，一定唔得。巴士衝緊落嚟都唔得，揀啲大空啊！嗱，巴士過完右邊得，左邊一架學車。嗱，呢啲我會選擇性尖咗車頭出去先啦。嗱，嗰架車轉彎，右邊冇車嚟 ，OK 去得。望兩邊過埋貨車 ，OK。嗱，輕輕尖少少，尖少少。咁對方知道我出咧 ，OK 㗎啦，呢個去得㗎啦。冇嚇親佢，冇令佢急停。OK。咁呢個喺多車嘅環境下要執生做啦。嗱，即刻整個過四車。踩少少界，貨車唔知停得好唔好，我唔跟啦，係啦。OK 好，跟住直上 OK， 塵埃落定，搞掂，會唔會開門？望翻左，埋翻嚟 OK， 轉波，一路直上，埋翻去左邊，埋翻正線，一路直上咁，跟住就會轉右啊！我記得小巴站嗰度轉右，係啊，冇問題就睇住啦。呢架學車後邊都暫時跟住我嘅，係啊，一盞燈轉右就再轉右咯，
呢架學車慢少少，後邊右鏡睇住啊，後邊都忍得手喎，冇爬頭嘅，因為上大車啊，唔係個個咁夠馬力爬頭嘅。轉右嘅我哋嚇，轉右，兩邊望睇燈喎，度住過喎，都走得啦，都走得啦。阿 Sir 叫我哋轉右，輕輕黐埋右邊，話俾佢 fix 一 fix 呢度，兩邊望少少油，上大車 ，OK， 擰頭搞掂。保持反應，東清道轉右，東清道係停一停。呢度我會建議大家拉翻手掣啦，OK， 或者如果自動波唔使啦，有防流後嗰啲唔使啦，嗱佢暫時去唔到，對面嗰個走埋去咯，擰頭走得，走得，轉入去，係啦，佢塞住啦，佢都要停啦，對面嗰架係嘛？咁呢啲去㗎啦，睇你睇得通唔通透啦。嗱，慢流佢一定係停埋側邊啦，睇住佢有冇開門落下動作。小巴哥哥咁啊做咗嘢俾佢，做多唔怕，唔好做少得㗎啦。嗱，有個人篤緊手機啦，開門啦係嘛？整翻我一波先。呢個姐姐未知有車嘅，所以我望一望右鏡挨個少少啦，佢見到我啦。然之後我哋會轉左望下左，擰下頭埋翻對翻三角形。咁呢度上面衝落嚟嘅車，由於佢會爬呢架車上 BB 車，所以咧望清楚兩邊都冇啦，轉好啲個彎啦。OK， 係好掂。呢架貨車轉彎咬落嚟會食我嘅位，所以我唔好頂上去，頂上去就俾考官踩停㗎啦呢啲。咁頭先未收路嘅，依家收緊路，咁我都睇啦，OK。